唔係啊，即係我嫂啊嘛，我嫂我大佬變為植物人咗之後，我大嫂呢喺出面勾佬喎，佢俾我大佬戴綠帽啊！哦，你又知道佢俾你大佬戴綠帽，你跟蹤佢㗎？啊？我啲朋友講噶嘛，因為佢出得日入嘅，然之後啲朋友都識得噶嘛。哦，你啲朋友都同講啊，我大佬你有冇親眼見到啊？我仲未有親眼見到，但係呢，我啲朋友同埋啲鄰舍啲人個個都咁講啊嘛，係嘛，都話嗰啲張一冇叮過殘噶啦，佢都絕對係做咗嘅。然之後再加上呢，唔係啊，姐姐啊，你會問你先，你冇親眼見到，但係你覺得佢絕對係做咗係咪？因為我已經去同佢，我已經去問咗佢，佢亦都親口承認噶啦。哦，承認佢出軌。係啊，佢都承認咗出軌噶啦。哦。然之後呢，我好火滾喎。我就攞啲屎去撲嗰個淫婦啊！佢就係應該食屎嘅。你話下咁姣喎，佢又唔係話冇老公喎，佢老公仲喺度，仲有個女喎。佢依家就咁做，你話係忍都唔忍得到佢啦，係嘛？我想問下你，佢走去出軌，你用屎去潑人哋？係啊，佢就係應該食屎噶嘛，佢咁發姣，佢都唔應該咁樣做。就應該要食屎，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啫，即係點講呢？因為我大佬唔係話死咗喎，佢仲喺度，佢雖然係植物人啫，係嘛？你大佬做咗植物人幾年啊？有幾年噶啦。幾年啊？有10年8年咁噶啦。佢做咗植物人10年8年，佢一直喺度照顧你大佬噶係咪？係，佢一直都照顧我大佬。然之後呢，我有個外甥女，有10零歲噶啦。所以呢，我哋屋企人呢一直都好感謝佢，因為當時候我大佬出咗事，佢又攞咗錢出嚟，即係雖然係講夫妻共同財產，但係呢，佢當時佢都肯攞錢出嚟救我大佬。然之後呢，又一邊做嘢，要照顧我大佬啦，仲要照顧我個侄女，所以呢，我屋企人呢覺得佢真係好好嘅，唔錯得嘅。哇！點知喎？之前即係前3日突然間就報咗個新聞話，個個都同我講，即係我比較好嘅朋友啦，同埋啲鄰舍啦，個個都同話，哎呀，佢喺出面勾佬啊，咩，就係咁同佢講啊嘛。咁我又問你一句啊，阿姐姐仔，咁如果你守咗10年生寡，你會唔會出軌啊？你今年幾大啊，姐姐？我今年40。你40歲，咁你大嫂係40幾歲，即係30幾歲守寡守到40幾歲。我問你啦，咁你會唔會出軌啊？如果你守咗10年，啊？我覺得唔會啊，因為即係講老公死咗或者係離婚呢，就可能咧。但係如果依家係老公又唔死喎，係嘛？然之後呢，仲有個女喎，你即係希望佢一直服侍佢、照顧佢，等到佢瓜釘為止，等你大佬百年歸老為止，然之後佢再揾係咪？定係唔俾揾就咁算數啦？佢可以揾，但係即我大佬瓜咗之後呢，佢中意點揾都可以啊，冇所謂啊，係嘛？咁你意思即係話嗱，咁啦，你直播間嘅朋友仔，你俾啲意見佢，你想點嘅？咁究竟你連上嚟啊？我依家呢就係想話，哎呀，你話我當時我好火滾，我攞屎去潑咗佢，但係佢仲加過分喎，佢點啊？佢報咗警喎，拘留咗我15日喎，我年初3先出咗來，你知唔知我幾火滾嘅？哎喲，原來你坐監埋入咗去。係啊，拘留咗我15日喎。哦，原來咁樣啊？咁你點？好火燥嘅。哦，咁你稍安毋躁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嗱，我真係諗唔到佢坐咗15日監噶，咁無啦啦你走去潑屎做乜嘢啫？係咪？你講句公道話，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啊，姐姐？吓？識唔識得睇評論？吓？識得啊。你睇人哋講啲乜嘢嘅？知道。你睇人哋講啲乜嘢嘅？係啊，佢話我太衝動啦，唔應該咁做。人哋真係幾差嘅時候都唔應該潑人哋屎，係咁嘅意思嘛。嗱，你練我又練一個人上嚟傾傾噶啦。喂，倒數第1咪。喂，你唔聽到我講話咩？唔係啊，倒數第1咪有個人連上嚟啊嘛，我睇佢講啲乜嘢啊嘛。我嗎？係啊。我連咗上梁子苑。係啊。我話佢真係抵死個姑仔真係，人哋啲大佬已經攤喺度已經10年啦。你講嘢，姐姐。你咁樣潑屎俾你大嫂，你咪人嚟噶你？喂，唔係啊，你話我大佬係做嘢中係咁嘅，又唔係話佢做咩嘅係嘛？你話佢依家係咁樣嘅，攤咗成10年，你大佬係喐唔到，人哋服侍咗10幾年，我哋自己計下喎。佢就算係點都好啦，但佢已經仲喺度，你就唔應該咁樣做啊嘛。你有冇親眼見到你大佬出軌啊？你潑屎你啱唔啱？我去問咗佢啊，我
當住個面問咗佢啊，就係因為我當住面問咗佢，然之後佢承認，我先覺得仲有火燥啊嘛，因為我都唔會咁火燥，都唔會咁出做，冇咁過分嘅。揾你15日算少啦，揾你一年我係啱啦，你呢個人。你講下姐姐啊，朱茵，其實咧，你可唔可以正面答小圓姐姐啱啱嗰個問題？換轉你係你大嫂嘅話，你會點啊？即係你照顧一個已經係長期瞓住喺張床度喐啊喐唔到，可能得個眼眨眨咁，或者眼眨都眨唔到嘅嗰啲人，咁你會點啊？講真心嗰句啊，我唔會出軌，抹屎抹尿啊，抹身啊，我唔會出軌啊嘛，因為嗰啲係嘛，你嫁都話係嫁雞隨雞啊嘛，你應該都係咁識做。你講真心㗎？你會唔會照顧咧？會唔會照顧咁耐啊？我會啊，我一定會㗎。咁你有冇你阿哥瞓得咁耐啦？你有冇照顧過你阿哥半日啊？但係即係講佢作為個老婆係嘛，我先啦，你阿哥都係你阿哥㗎，咁你阿哥瞓得咁耐啦，你有冇照顧過佢半日啊？有啊，有去照顧佢啊，但係呢個係佢老公嘅話，佢係應該照顧嘅喎。你都係照顧啊？你照顧過你哥咩啊？餵飯俾佢咯，你講大啲水話，俾佢飲咯。我唔覺得你會係咁。我真係點解唔敢講啫？我係細妹嘅，我唔可能話我去幫佢洗身啊，唔可能嘅，我只可以講俾啲水俾佢飲飲咁嘅啫。咁我俾啖水要飲飲啊，就算講真嗰句啊，唔係瞓喺度啊，佢感冒發燒俾啖水都可以㗎啦。咁啊叫照顧啊？其實我覺得有啲嘢好搞笑嘅。你啱啱識講話，你阿嫂照顧咗你阿哥咁耐，你認為佢係一個好人？即係換轉啦，如果你真係對個阿嫂好嘅話，你及你阿媽或者你老豆會講句：阿嫂啊，我阿哥都咁啊，你後生，你不如揾個啦。唔好拖累你啦，你咁後生。但係你係想要揾一個咧，即係你嗰家人啊，要揾一個免費嘅保姆，捱到你阿哥一棟橫咁。如果你阿哥啊有90歲命啊，你阿嫂係咪要陪到你阿哥90歲先至揾第二個啊？你阿嫂都唔知有冇90歲命添啊，重點係。咁但係咁點講咧？你咁先諗喎，你個好人你唔可以咪話先？我就想問你，你有冇當係啊？所以我哋話你答我，所以我哋話我係自己人先。有啊，一唔係我哋點話佢一直好好嘅係咪？一直你都話佢好話口係好好。啫，如果你係真係好嘅情況底下，人哋肯定會講一句咁樣嘅嘢，因為我身邊就係有一個類似係咁樣嘅，人哋個家婆哋啊真係咁講噶。我個朋友嚟嘅，30幾歲。你個朋友做乜嘢啊？佢個老公啊，喐唔到啊，癱咗啊，跟住佢個家婆哋見到佢即係咁後生啊嘛，話哎呀你趁後生你揾嗰個啦，如果有好嘅揾嗰個啦咁。哦，你講真。Hello，小姐姐，恭喜發財啊！係你好。喂 ，Hello，咁啊，你好。喂，你好啊，志恩。喂，我想問一問啊，呢位女士啊，我想問下咧，第一個問題先，你啲屎喺邊揾翻嚟噶？乜唔係？屙啦。你自己屙完之後淋過呀？咩自己屙啊？咁惡心嘅新年大流作死你啊！咁急。同埋好。唔係啊，我好想問下啫，喺邊度揾啲屎唔係啊，你啲屎喺邊度嚟㗎？其實。嗰啲住得細路哥嗰啲㗎嘛。哦，你特登儲起佢攞嚟淋佢。咩？你咁好心機嘅，我想問下。唔係啊，你諗住啊，假如佢真係走咗㗎啦，我大佬會係點啦？係嘛？即係你係嘛？你係點姣都好，但係你唔應該係咁用㗎嘛？你唔應該話，哎呀你。仲有第二樣嘢我想問你講先。你話咧，你個大嫂係咪啊出軌嘛？我想問下你個大嫂出軌，你有乜嘢證據？你全部都係聽人講。我聽人講啊，然之後我去問咗佢啊，佢又承認咗啦，佢真係承認啊。佢點樣承認法？我想問下。我問佢係唔係喺出面溝佬啦？咁有冇解釋？我啲朋友都話，佢話係啊，我係啊，同人哋好咗啦。OK，咁我想問下，咁有冇解釋？有冇講過點解話俾你聽？冇啊，佢就直接好大方咁承認啊。我承認然後臨時啦，乜嘢都唔使講啦，然後之後報警，然後之後揾係啊，老師叔翻嚟啦。你等一等啊，我想插句口啊。啱啱咧，佢咁講句姣咧，咪姣咯？點解要咁？我想講句啊，咁你阿哥都瞓喺覺啦，唔好意思啊，瞓喺度。咁叫做咁，你阿大嫂唔出軌都出軌咗啦，你點解要攞啲嚟潑佢啫？因為我當時我去佢哋屋企同佢講，好即係講好心，即係講好語氣好平靜咁同佢講，我大佬依家係咁你一啲都唔會平靜咯，我話俾你聽，呢位小姐。同埋你諗住喎，金吉仔佢已經係備好晒啲噶咯喎，係啊，已經擺定喺度添嘛。過去噶咯喎，已經係有預謀噶咯喎。你其實你係專登走去潑屎嘅係咪啊？佢而家就放個大嫂走咗咧，冇人服侍嘅大佬，就當大嫂就免費。咪就等同於我啱啱講嘅咯，想揾個免費嘅保姆咯。係。你到底想點嘅姐姐？但係你諗住住晒喎啊！你講嗰個係佢老公嘅，係你講，我聽到啊。你講啊！
佢大嫂唔可以申請離婚嘅，因為佢大佬而家咁樣嘅狀況，無論佢點樣都離唔到嘅，咁你安心啦。啊？係啊，所以就係講你唔應該話，你即係你點都好，你都唔係應該要出去考啊，係咪？咁佢點都唔可以離婚嘅，咪可以照顧你大嫂咧？咁唔係照顧你大佬咧，佢唔可以離噶。啊？佢唔可以離，佢可以走啊嘛。講係而家咪揾另一個男人陪佢咯，有咩問題咧？你而家話緊佢啊嘛，係咪啊？係啊，我怕咗佢到時候佢走呢位小咗姐，嘛。我調翻轉頭，你都結咗婚㗎？嗱，我唔係話新年流流講啲咁嘅嘢。如果你個丈夫瞓覺瞓咗10年，你嗰10年會點樣算？冇人冇物，冇人理你，你嘅壓力有幾大？你有冇諗過？將心比己啦，好唔好？你睇下啊？唉，其實講真嗰句啦，你阿哥瞓喺度，又要歷史又歷料，又我唔開心，我有壓力，我有情緒，我冇地方去傾訴。你阿嫂點樣都好，我覺得點樣都好，佢起碼出邊同完個男人之後翻到嚟都會照顧你阿哥啊。咁佢都冇話諗過要走或者要點樣啊。但係你哋可唔可以理解嘅啫？我想問下你哋，你理唔理解咧？佢話呢個姐姐就係話佢喺已婚之內走去乜嘢係咪？走去出咗軌第啲男人呢個姑仔佢唔捨得係咪？我即係講，我又想問下你哋啊，可假如你哋大佬、你哋大嫂係咁做，你哋會係點樣咧？嗱，你等等我先，我問你嗱，呢個朋友仔話咧，我屌那聲，你哋問下佢嗱，問下你會唔會你會唔會恨？佢問你會唔會閪仔痕啊？呢個唔關我事噶，佢問你，即係好似你10年內啦，咁你屌咁樣係咪先啊？你啊自己風流快活，佢自己一隻貓乸喵喵聲，春天嘅時候每個春天佢自己都寂寞難耐嘅。我問你點算？你大佬咧就躺喺度，佢每日抹屎抹尿防褥瘡，又要去做嘢，又要照顧個女，你話俾我知你點算？我問你。咁你咁諗啊？佢如果佢真係好似佢依家係咪？邊個同佢指痕？你話俾我知。係啊，佢出面風流咗、快活咗，然之後咧，佢係唔係咗？以後佢係唔係對我大佬？哎呀，唔會好似之前咁好㗎。做呢個人生嘅嘢，邊個能夠預料啊？多謝你啊，朝偉。人生嘅嘢冇人能夠預料嘅，妹。唔係啊，我仲想讀一讀公屏有個朋友仔一句問題啊。可能再對大係一心一意㗎嘛。姐姐，我讀一讀公屏有個朋友仔嘅問題啊。佢話係咪出軌啊？你老公喎？嗱，我讀公屏㗎咋。係咪啊？係咪出咗軌咗你老公啊？梗係唔會咁啦，係嘛？點可能嘅事啊？可能係咧。喂，小姐啊，我都係繼續同你講一樣嘢，你好似未答我問題啊。如果你打個譬如你老公瞓覺瞓咗10年，冇人同你傾偈，你所有嘢都係你負責，咁你嘅感受係點樣？你未答我喎。即係我點都好，我唔會話出軌。佢就講呢句啫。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啊，不如咁樣啦，姐姐。嗱，你而家唔潑就潑咗啦，你唔坐就坐咗啦，你辣到你阿嫂慶合合啦，佢唔鬼理你阿哥，咁你點啊？同埋咧，你個訴求係乜嘢咧？唔係，你等佢答埋先。我而家就咁啦，即係佢個好似佢依家下咧，佢即係我大佬大嫂佢哋依家住個屋咧，就要搬遷噶啦。然之後咧，搬遷徵收咗之後咧，就會有200幾萬。我而家下咧，佢話我可以，我話你出軌就出軌啦，你去溝佬就溝佬啦，冇所謂啊，你走就走啦。但係你仲冇攞，唔可以攞嗰啲房，唔可以攞嗰啲錢，留低嗰啲錢俾我侄女啊，俾我大佬，係咁啫。我唔係吧？我話唔係啦。咁唔係，咁啲錢點管啊？啲錢俾邊個保管住先咧？因為好危險嘅。係啊，啲錢係咪？依家係我冇有老豆老母嘅，我然之後我侄女又未有18歲咯。係啊，我暫時幫佢保管咯，然之後請人嚟幫佢照顧即係請人照顧我大佬啊，或者係我自己照顧大佬啦，係嘛？都嗰啲嘢得滯，嗰啲錢啊佢保管啊，佢冇老豆老母啊嘛，個小朋友未夠18歲。你咁樣得唔得？你咁樣得唔得？阿妹，我叫你大嫂上嚟。你睇下你今晚定係聽日或者而家叫你大嫂上嚟，我想同佢傾，到底你同佢之間有咩恩怨？你要臨時嘅，你個閪佬真係嘅，你屋企係咪好困難？我問你，其實都有好多嘢未講嘅，話俾你話俾我知，唔會啊！你快啲話俾我知，你話俾我知。係啊，有啲故事嘅。我而家問你屋企困唔困難？但係我而家係呢個。我意思係點講咧？我而家係幫佢保管，但係我遲啲會俾翻佢嘛，係嘛？即係我侄女已經58歲啊，或者係之後點樣嘅，我會俾佢嘛。我又唔係話。我又想問下，未叫你個阿大嫂之前咧，我想問下，而家啲錢個大嫂點樣分配？有冇點樣同你講啊？我依家就係要求佢，主要要求佢點啊？佢唔可以攞錢，佢可以出去溝佬，冇所謂嘅。佢講乜嘢啊？P 卡冇講啊，P 卡咩都冇講，P 卡見住我好似個癲狗咁咬我喎。咁你真係癲狗嘛，大佬？嗱，癲狗咬你咪臨時啦！你自己臨時去人哋屋企新年大樓，
咁你坐咗15日，屋企嘅，你難唔難受？你俾人坐咗15日，你年初3先放監啫，大佬。點講啊？為咗求錢啊！佢想係咪想滾大手扯啊？講成咁係咯，如果咁樣嘅，你咁樣你要麼你而家叫你大嫂，你睇下你大嫂上唔上嚟？上嚟嘅一齊傾傾，好似係大頭鐘咁樣，好唔好？姐姐，我想問你一樣嘢咁我今晚先連佢嗌埋佢一齊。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啊，嗰啲米到咗位未㗎？定係還是未到位㗎？咩米啊？未有啊，個拆遷嗰個就就係因為未有，所以就係話要做下個計劃啊嘛，先係，所以諗住先，計劃先即係唔知道佢以後你會，計劃所有嘢都係。佢計劃。你仲要計劃啊？因為即係我大佬個情況係比較特殊啊嘛，係嘛？做計劃都唔到你做啦嚇。係喎，如果嗱，按照如果即係好佢點講咧，好擔心啊，即係要做下準備咁嘅。姐姐唔使擔心啊，我問你一樣嘢啊，嗱，你個侄女咧咁細個啦，10幾歲，咁如果佢阿媽走咗，咁個小朋友佢係有自主選擇權跟邊個噶嘛？咁如果佢話跟個老母嘅話，咁嗰啲米你啱啱講話留翻俾你個侄女同埋你老公嘅喎，咁嗰筆米咁點處理啊？喂，點分配？同埋咧我問下你，請問下你嗰個米咧就係我侄女18歲之前咧，我就幫佢保管，然之後咧佢18歲咗之後，好似唔係啊？憑乜嘢啊？你以咩身份去保管啊？你咁樣啦，依家係我同佢係。姑仔，你今晚叫佢上嚟傾傾啊，睇下到底係咪佢真係咁淫賤，定係真係咁淫賤啦？係咪？如果真係咁淫賤嘅，我哋同佢傾傾啊。我想多口問多一句啊，你個大哥又瞓緊覺啦，而你又唔想俾你個大嫂啦，咁我想問下拆遷款邊個簽名啊？係咯，你冇權簽嘅喎。我冇權簽啊，但係佢依家係我唔就係話佢話咯，如果佢要拆遷嘅時候，佢絕對係簽，但係嗰個我就可以咗，我叫佢簽7份證明，係嘛？就話哎呀，佢願意放棄。你係咪你黐鳩撚柒線嘅你都。佢而家拆遷款係未攞到手嘅係咪？未啊。未有啊。嗱，我咁樣同你講啦，你咧其實就係你個小朋友跟邊個都好，嗰筆錢咧你都係會跟，你自己都會立住嘅。你保管其實咧保管係假嘅，你用喺你身上係真嘅。唔好整埋晒呢啲嘢，姐姐，唔好整埋晒呢啲嘢。喺呢度新年流落。朋友話要跟個老母嘅話，小朋友嘅嗰筆錢點樣去處理？你都話你保管，等到佢18歲，你咪搞笑。我都問你以咩身份啊？你都答唔到我。同埋阿芝啊，我想問多一句，我係你姑姑嘛，係嘛？即係佢依家係要個讀書啊，或者係其他啲費用可以俾，係嘛？小姐，但係如果佢我仲想問一句，你而家個訴求係咪即係叫你大嫂去簽名？即係我哋幫你叫你大嫂去簽名，然後之後分你個所謂你嘅計劃啊？就想個大嫂放棄簽名。因為而家如果個大嫂唔簽名嘅話，一日都攞唔到拆遷款噶嘛，係咪？係啊，所以我咪就係話佢哋可以。你係咪叫小賢姐姐幫你叫大嫂簽名，然後再寫你嘅所謂嘅咩7份聲明啊，所有嘢啊，你嘅計劃？所以我依家我就想話同佢傾下，係嘛？佢即係講，如果佢真係繼續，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小姐。如果你真係諗住咁嘅計劃咧，我勸喻你就唔好上嚟啦。你都唔使叫你大嫂上嚟啦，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呢度全世界咧唔係咧就咁幫你嘅，係幫個道理嘅。你自己諗下啦，我講緊乜嘢？同埋咧，嗱咁樣啦，你叫你個大嫂今晚上嚟嘅時候咧，我就同你大嫂講，因為你啱啱有提及過簽協議啊、簽成啊嘛，咁咧嗱，你一定要簽喎。我咧今晚咧就駁住啊，小圓姐姐開播，我就擔定張凳仔坐喺度，剝定花生，飲住個可口可樂。我咧會教你。唔係啊，佢其實咧仲有理由嘅係嘛？姐姐嗱，我覺得你真係好心嘅，呢個協議肯定要簽嘅，仲要做埋公證。嗱，你啱啱講噶嘛，嗰筆錢咧一份咧係你大佬嘅，一份咧係你個侄女噶嘛，咁咧一定要寫明一樣嘢喎。嗱，佢比如係2球嘅，咁咧100個咧係屬於你個阿哥嘅，等你阿哥康復咗咧就可以用嘅，或者咧用去照料啊之類嗰啲係嘛？咁咧另外嗰100個咧就係放喺個老母度，係必須等到個小朋友18歲嘅情況底下先可以動用嘅，咁咪夠公平咯。係啊，我依家就係咁同你講，我想同你傾下。嗱，我同你講，我話只不過咧，即係我覺得你咧就心地善良，人又可愛，係嘛？跟住之後咧又有同情心，又有愛心，又有責任心。咁咧我又唔想話有人去話你啊，真係㗎，唔想人哋話你貪嗰啲錢啊嘛。唔係啊，其實咧，我想問下你啊，你年初3翻到嚟咧，你老公有冇問候你嘅？你老公有冇問一問下你先？有啊，佢都知道嗰回事啊，係嘛？你老公有冇話咧？你叫你俾心機啊？咁我最俾心機維護你個你外家嘅權益啊，你侄女嘅權益啊，我想問下你，你覺得好意思咁樣走去幫咗15日？你家佬你走去坐咗15日，你陰公嘅陰公，年初3先翻出嚟，好搞嘢嘅，你知唔知啊？有俾人捉咗去坐監啊！就係咁樣先係最
係咁樣先係志氣噶嘛，係嘛？即係好多人加嘛。你話我翻嚟，我老公都鬧咗我，都同我講咗。佢話你可以鬧，可以點，即係講大家係有咩事就商量。但係你咁去做真係好過分嘅，我老公都鬧咗我。你老公都有啲人性啊。係啊，姐姐，我好想問你一個問題，因為我比較好奇嘅，即係你到而家你覺得你即係淋屎落去你個阿嫂嗰度呢個行為係啱定唔啱嘅？確實係唔啱，但係呢，好火燥。但係我當時係覺得佢，我淋屎佢就係應該食屎，佢就係食屎。你走去試下，我淋下俾你試睇下，你食唔食得到一粒豆出嚟啦？呢啲叫做咩啊？食屎食着豆啊！你做咩唔食啊？你今晚叫你大嫂上嚟啦，你就知道噶啦。所有事情我哋唔係啊，佢啊喺裏邊過年啊，應該今年都好鬼霉嘅你。你自己諗諗啦，嗱，呢個唔係我講你噶喎，大佬。係啊，我講你個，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我今晚我嗌我大嫂上嚟，然之後呢，大家傾，我又冇其他，我就係想有咩事就可以傾下。如果真係好，佢繼續可以一心一意咁照顧我大佬，所以我唔會干涉。但係如果佢真係咁孝，佢想去溝佬呢，我又唔可能話留住佢攞住嗰啲錢出面，係咪唔理我大佬？姐姐，嗱，我問你一個問題啊，嗱，咁咧，嗱，你阿嫂，比如話我會繼續去照顧你大佬噶，咁樣，你係咪會將嗰啲拆遷款1蚊雞不留咁樣去等你個大嫂自己袋住咧？佢依家佢即係講佢如果話可以啊，寫下保證書啊，咩都寫好啦。我以後冇乜證書啫，保咩證書啫？嗰張保證書冇撚用嘅，我同你講，即係你阿嫂話嗱，我會照顧好你阿哥嘅，咁係咪嗰兩球嘢你係1蚊雞都唔會搶嘅先？